喂，大家好啊，我係 James，咁啊，歡迎嚟到 James 乜都同你講啊。咁今日咧係會講下一個輕鬆嘅話題啦。咁就係講下日本嘅大學入學試。咁日本嘅大學入學試咧係喺上個星期六同星期日1月17號同埋18號咧係舉行嘅。嗱，而呢個大學入學試咧，據媒體報道咧，今年係有超過496000個考生，咁就比往年多出1000個。1000人，咁而咧係全國性咁就喺全國650個呢個會場咧係舉行嘅。嗱，根據媒體嘅報道咧，咁喺第一日咧17號咧係會考地理歷史科啦、公民科啦、佢自己本土嘅日本語啦、外國語啦同埋英文嘅聽力。而第二日咧係主要係考呢個理科同埋數學嘅。至於今次嘅考試咧，其實係佢嘅安排咧係跟同以往係唔同嘅。咁主要咧係有3方面。咁第一咧就係話佢哋咧係要叫考生咧係自己喺網上咧係下載呢個考試證，下載完之後咧係要將佢印出嚟，然後咧係拎去會場。咁佢咧就強調咧叫啲考生咧就係一定要做呢樣嘢，千祈唔好唔記得係要自己下載，另外係要印嗰個考試證出嚟。咁第二樣咧就係話考生係需要帶自己嗰個證明文件咁一般都係自己嘅學生證啦。咁第三點咧，佢亦都係好強調係一個非常強調就係話，當考生考完試之後咧，佢哋係唔可以將嗰啲試卷嘅內容咧係擺上網。咁其實我覺得呢個都係合情理嘅，因為點解咧？咁可能有陣時考試出年會用翻嗰啲試題噶嘛，或者係將啲試題改變下咁或者係即係你咁快拎咗上去，俾人攤晒出嚟，咁其實係有問題嘅。咁呢個咧就係佢今年跟以往唔同嘅三樣嘢，就係自己要印考試證、大學生證，同埋咧係唔可以擺上網嘅。嗱，跟住咧就係要講係我今日最重要嘅部分啦，就係我覺得係一啲即係得啖笑啦，都係其實唔係想笑佢哋咁只不過係即係呢個係今日我最想講嘅部分，就係咩咧？就喺考試裏邊咧係有同學咧係出貓出蠱惑，就做啲喺日本嚟講咧，佢叫做係不正行為因為日文字有啲漢字有陣時都同我哋中文嘅意思都唔係好接近啦，但係你唔可以直接譯嘅。佢哋嘅不正行為咧，其實即是話咧係啲即係出蠱惑出貓等等啦。好啦，長話短說，入正題啦。咁就話今次咧喺呢個考試裏邊咧係有總共7個考生係被發現咧係做咗啲唔應該做嘅嘢係可能係出貓可能係用咗係啲即係嗰啲係手提電話等等啦。咁7位同學咧就係被發現嘅。咁好不幸咧就係話佢哋係所有嘅科目，無論佢係可能喺某一個科目裏邊出貓或者係出蠱惑，佢哋喺整個考試裏邊咧將會全部作廢咁其實我聽完之後咧，真係有啲可笑，但係亦都係為呢啲同學咧係即係流淚嘅，即係唔開心。讀咗1年咁辛苦，結果咧就係因為一時自己做錯嘢，全部係唔使考啦，全部就算你第二科係考攞到 A 都冇用嗱，咁詳細內容係咩咧？咁佢就話咧喺呢兩個裏邊咧係有不同程度嘅即係出蠱惑啦。譬如有啲同學咧係用呢個 smartphone 用呢個手提電話啦咁就係將啲試題外泄咁亦都咧有啲同學咧就係我睇睇呢段報紙先佢話有啲同學係用頭先講咗啦，咁就係用呢個 smartphone 咁就係考緊試嘅時候做緊數學題嘅時候咧就用 smartphone， 咁結果咧就被揭發，咁就即係斷正啦咁就話喂，你攞個 smartphone 出嚟做乜嘢先得㗎？原來咧佢咧就係喺度影相咁就被發現咧係影咗200幾張相，咁即係佢即係將啲試題喺度影可能咧就邊做邊影，咁佢即係當啲考官咧就即係睇唔到嘢啦咁事後咧個考官問你點解要咁做點解你一路影一路上網？你想點咁樣？咁咧就啲考生就話即係和盤托出
我咧就想咧就係將呢啲題目咧就係俾我啲後輩啊，後輩係即係喺日文字嚟講，即係啲即係後輩啦。我中文成日諗唔到啊，即係啲下一屆同學啊等等啦。咁啊將啲問題送出去，咁希望幫到佢哋啦咁。咁當然就呢個動作咧就係違反咗我先頭講嘅3大原則啦，就係唔可以將佢擺上網啦。不過頭先就係話想考完試之後，而呢位同學咧就考試中邊考就邊影相，兼邊咧就 internet 送上去咁就真係冇嘢好講啦。咁啊不單止咧係即係話嗰個行為不正啊，不正即係日文叫不正啊，而且咧嗰個成考試都會被作廢，最後兼且要報警嘅，要咧就係送上警察局嘅，要係即係報警啦。咁我覺得成件事真係無謂到無謂啊！即係我其實唔係等想笑，不過即係我睇完之後，覺得嗰啲奇形怪狀嘅出貓咧就係佢登咗出嚟咁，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啦。我唔係笑佢哋嘅，但係即係嗱好啦，繼續啦，長話短説啦。咁咧佢其他嘅係點咧？咁其他就話有啲同學咧就係用一個計數機啊，點樣咧？咁就係因為係考試咧，所以可能有啲運算啦。咁佢可能就係用計數機喺度篤啊，喺度篤計數機啦。咁你咁考，咁你梗跑贏其他同學嘅喎，個個揾筆啊，或者係揾個心算啊等等去計。咁你揾電腦揾個小嘅計數機，咁你贏梗啊嘛，啱唔啱啊？咁亦都咧有同學咧就係呢度講咩啊？偷睇啊！就睇隔離同學嗰個隔離席即係台個台啦，隔離台嘅同學嗰個即係偷睇啦，即係及嘢啦嚇。咁就係即係呢度做咁啊睄啊做下睄，咁可能隔離同學睇唔知噶嘛，隔離同學可能耷低頭搏命喺度，乜嘢都唔理啦。我都做過後生，都考過試啦，係咪？乜都唔理啦，搏命做啦，爭取時間啊嘛。咁你隔離嗰個偷睇你嘅，可能佢真係唔知啊。咁另外咧，亦都咧係有啲同學咧，就係將個試題係拎走嘅即係咁點解會咁做？拎走個試題喎，咁好多時咧，我記得我以前喺香港嘅時候，考完試啲試題唔拎得走噶嘛，佢會擺晒喺度，咁跟住咧個考官咧就會去收啲試卷，咁跟住你拍籮柚，你咪排隊出去會場咯，可以離場咯。咁佢唔係，佢攞埋個試題影都費事影啦咁當然又係斷正啦嚇。咁我覺得成件事咧就係俾到我一個啟示啦，即係話其實我哋而家呢一代嘅人咧就係即係好依賴呢個手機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係阿 Steve Jobs 咧，即係如果翻生啦，如果你睇到喂就係你發明咗呢一個咁嘅咁犀利嘅機器啊，咁犀利嘅一個都唔知係咪外星科技嚟嘅，一個手機啊咁細個一嚿嘢，萬能咁滯啊，影響咗全世界。咁而家咧就個個都係拿住呢嚿嘢咁同學就拿住呢嚿嘢去考試啦咁又影相又 internet 啦咁我覺得就俾到我啟示就係其實我都有犯咗呢個類同嘅毛病，就係我當然唔係出貓啦，當然唔係偷睇啦。就係手機不離手咁我覺得係呢一代人咧個個都係咁嘅手機不離手就係好多時就係俾個手機控制咗我都承認我自己係俾手機控制即係你不自覺就會係睇下咁不自覺都翻緊工嘅時候你都頂唔順嘅，你不自覺老細唔喺度咁又去及咁就係我覺得呢樣嘢係要改係呢個第一個啟發。第二個啟發咧就係我覺得係即係奉勸啲年青人啦，就係甚至乎可能啲專業人士都要去考試噶嘛，唔一定年青人，可能有啲律師啊或者係會計師都要考專業試，即係任何人去考試啦，我就會覺得係即係千祈真係唔好做傻事即係你可能一時間嗰個即係一時間嗰個一念之差我哋成日都講一念之差。喂，不如睇睇喎，不如急急咯，不如咁做咁可能會過關嘅呢個世界可能會過關嘅，但係
我係成日都記住呢句，我係永遠都記住呢句。上得山多，朋友都知道點答啦，係終遇虎啊！你今次唔斷正啫，第二次、下次又走甩咧，喂，你繼續咁玩，可能第10次瀨嘢，係嘛？一瀨嘢嘅時候就前途盡毀啊！咁如果你係學生嘅話，就好似今次咁啲學生咧，就係冇咗個資格，用咗1年去搏命，得出嚟嘅就係全部作廢。咁你點同屋企人講啊？我都諗唔到，想像佢哋翻屋企點同屋企人講。喂，我係今日做錯傻事咁樣。咁你話阿爸阿媽幾唔係嬲啊？父母係會好傷心啊，即係會好痛心，唔係嬲，唔係鬧你，冇嘢鬧你咩用啫？父母會痛心。咁就係，如果你係專業人士，係仲大鑊。即係譬如你啲可能係醫生啊、護士啊，或者係律師啊，要考啲專業試啦。咁喂，如果你出貓咁，俾人揭發，可能係嗰個後果係終身嘅，可能係以後俾人哋釘你牌啊，或者係以後你都唔使嚟再考啦咁就真係仲大鑊，大鑊過唔大鑊。咁我希望咧就係今日嘅出發點唔係笑呢一班人，絕對唔係。而係咧就係第一就係一個冷知識，知啊日本嘅高考咯，原來日本高考係每年嘅年頭都幾多人㗎，咁但係相比起其他嘅國家都唔係太多嘅啫。咁第二樣就係千祈唔好做傻事。好啦，今日咧講到呢度，咁如果朋友們咧喜歡咧就俾個 like 啦，或者係加我頻道啦，咁甚至乎咧係俾啲意見啦，咁多謝。